Atelier Artistic 色兽想崭新形象中心隆重开幕，位于 K11 Victoria Dockside 嘅 Atelier Artistic 系一间专注喺形象建立嘅策略公司，深信每一个人嘅形象喺塑造个人品牌入面至关重要。透过提供顶尖嘅形象设计服务 ，Atelier Artistic 将帮助每一位客人发现自我，展现最自信嘅一面。近日 Atelier Artistic 正式开幕，开幕当日 Atelier Artistic 嘅升级团队展示出佢哋卓越嘅专业技术，为到场嘅嘉宾们呈现一场视觉盛宴。无论系寻求个人形象设计的专业人士，定是着迷在专业形象的各行各业从业者， Atelier Artistic 都以独特而优越的方式为他们提供专业指导，让客人在美感光环中焕然一新。当日的盛会更加邀请了一众重量级团队出席，包括著名形象指导和主持人Cao Hui、 MOD 化妆学府创办人 Jonathan Lee、 香港设计学院校长 James Choi、 升级艺人发型师 Su Zhang、 香港升级时装设计导师 Brenda Choi、 Miyagi 医学美容集团创办人及行政总裁 Dr. Esther Hui、 香港社交礼仪学校校长 Dr. L、口才训练专家 Terence 黄桂林等等，场面盛大虚撼啊！因为我觉得咧，人嘅美咧，其实每一个人都有噶，但系只系争在点样去发掘。如果发掘到佢嘅美嘅时候咧，其实咧作一啲嘅改变啊等等嘅话咧，已经可以将佢嘅人咧，佢嘅内在啊、外在啊嗰个光芒咧散发晒出嚟噶。咁我覺得靚其實每一個人都好需要嘅，咁而我自己本身都係一個化妝師嘅出身啦，咁所以靚喺我嘅角度裏面係除咗樣之外，亦都包括可能有髮型啊，去到服飾啊，咁喺市場上其實真係未有一間咁樣嘅公司出現，咁而喺機緣巧合之下啦，咁亦都有一班強勁嘅團隊可以去 support 到我哋，咁所以我哋就去創造咗呢一間公司出嚟啦，希望嚟緊係可以一路幫到更加多嘅人。咁大家其實都有大家唔同嘅美態、唔同嘅靚嘅定義咁樣啦。咁所以其實最緊要我就覺得靚就係要內外都要有啦，即係講到好似選美咁樣，咁但係其實係真係嘅。咁同埋都有自己有唔同嘅人生嘅經歷啦，加上就係、是要找到自己靚的地方在哪裡，即係很多人都成日找到，你改造，即係我都參加過很多不同的即係電視台或者不同的 project 的節目啦。咁但是我覺得成日都話，你改造邊個，改造邊個，其實我又冇特別話要去點樣改造，係要等佢認識自己多啲首先，然後知道自己靚的地方。哦，原來你係長腳靚嘅，咁或者你係頭髮好飄逸好靚嘅，或者你係好有呢方面知識嘅靚，其實幫佢哋發掘佢哋最靚嘅地方，咁就係每人其實都可以好靚。咁我覺得外觀呢個係緊要嘅，因為你嗰個儀容整潔啦，行出嚟嗰個儀態啦，甚至乎有風度啦，男女都需要嘅。咁但係除咗呢個外觀咧，我覺得係來自內心裏面嗰個咧，咁即係由內至外，由外又去翻內，有少少似嗰啲拍電影嘅感覺嚇。咁係真係嘅，因為裏面咧就係你自己嘅人生經歷啦。當我哋講緊話聲音都有力量嘅時候咧，呢、這個力量就係來自你嘅經歷。咁如果你經歷豐富，加上咧係覺得自己人生咧係有個價值喺裏面嘅話咧，咁你講嘢就有個 power。一啦，有好多女仔啦，咁佢哋都會係想擁有 Jenny 面嘅喎，即係有少少肉嘅，跟住但係有鵝蛋面型嘅，咁咧就會顯得更加有呢、這個活力啦，同埋咧有親和感嘅。咁另外咧就係、是、男仔方面咧，我哋會側重一啲比較骨相感一啲嘅，咁咧會突顯翻男士嘅嗰種棱角啦，咁就會令到佢更加有魅力啦。同埋係有時尚感嘅。其實咧，我覺得咧，每個人咧都係有扮靚嘅空間嘅。無論咧你嘅，因為我就係髮型師啦，無論你嘅髮型咧係長中短咧，其實我都相信咧係可以揾到適合你嘅髮型。好多時候咧，好多人咧都好怕去改變啊，好似好適應咗自己喺呢個形象或者俾人哋嘅印象。但我想講咧，凡事都好啦，小改變大改善，即係可能由你嘅顏色、你嘅線條開始，俾自己去嘗試做多啲突破。嗱，站喺個化妝師嘅角度咧，其實每個人都會有靚嘅一嘅部分嘅，係啦。不過咧，我就會建議就係話靚咧就千祈又唔好好刻意咁樣羨慕人哋啊。譬如話嗰、那個人又啊對腳靚啲啊，嗰、那個人又係個鼻靚啲啊，成啊，我哋就刻意咁樣跟佢咧就最唔好。最靚就係你自己本身天賦嘅，係啦，咁你睇下點樣去發掘佢出嚟啦。咁當然一定要揾專人去指導啊。我認為美咧就會令人心動啦、感動同埋有愉快嘅感覺嘅。希望可以透過我哋個團隊幫佢哋咧重新建立咗一個新形象，有自己風格嘅形象咯。我對美嘅睇法就係首先必須有自信，其實係入邊嘅嘢嚟嘅，唔係外在。我哋成日突顯咧，唔係物質係氣質。首先我哋要從性格口罩上咁講啦，係咪？成日講成從你十六型格，
了解自己咩位置，知命懂命点用命啊嘛，知道咩性格，从而应该有自己嘅风格，并不是抄人哋最靓嘢就好，必须有个内心嘅强大，然后你选择你中意嘅路就 OK 噶啦。靓其实冇咩限制，最紧要舒服。如果你更加清楚更加形象嘅东西，识着埋衫当然系锦上添花啦。咁好似我个职业咁啦，形象而家嘅，我会帮佢因应佢嘅身形啦，佢嘅比例，甚至佢嘅场合或者佢个人嘅喜好，咁而帮佢设计出个人独特嘅字款嘅服饰啦。咁而将佢个最靓嘅位置表现到出嚟，而有啲人可能唔系好太识表现到，唔知道自己系属于乜嘢。就好似你话，可能有啲人觉得佢嘅身形好似唔係好靚喎，但係記住，每一個人其實都有佢獨特嘅地方，只係發掘得到。因為我覺得靚咧係一種戰鬥嘅美學嚟嘅，咁我哋係即係唔使驚去想炫耀就要炫耀，想影相就影相啦。咁將自己嘅最靚嘅一面去發揮俾人哋睇啦。因為就算遲啲 AI 技術幾點好啊，攝影技術點好都唔可以翻当时当刻嘅你啦。面包台记者 Leon 现场直击报道。